啦啦啦啦啦，聽完故事屋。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鯨魚故事屋。今日要講嘅圖書同一隻動物有關係㗎喎，你哋估唔估到係啲咩動物呢？不如我哋一齊聽下佢嘅叫聲啊！喵喵，冇錯啦，就係貓啦。呢一本圖書嘅書名叫做《小氣貓咪咪》，多謝原作者山協公同埋繪畫者村上康成創作咗呢一本圖書，亦都多謝泛亞文化出版咗呢一本圖書。今次圖書嘅主角係一隻叫做咪咪嘅貓，但係佢點解會俾人話佢小氣呢？咁我哋一齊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咪咪係一隻非常自私嘅小貓嚟噶，佢淨係中意自己玩玩具，唔中意將自己嘅玩具分俾朋友玩，而且佢仲唔願意將貓餅乾分俾朋友食噶。小貓咪咪好大力咁樣攬住個波，因為佢驚個波俾人搶走咗啊！朋友仔就話啦：我哋大家一齊玩波啊，好冇啊？唔好！我請你食好好食嘅點心啊，我哋一齊玩波啦！但係咪咪都唔肯放開個波啊！朋友仔就好無奈咁搖搖頭話：唉，咪咪真係小氣啊！我哋唔好同佢玩啊！大家都走咗，淨係得返咪咪喺度。咪咪周圍望，真係得返佢自己喎。咪咪就諗啦，自己玩波幾好啊！咪咪自己喺度踢波，個波向上飛，向上飛，向上飛，突然之間撞到一隻烏鴉啊，仲搞到佢甩咗幾條羽毛添。喂，你呢隻曳曳貓！烏鴉佢好嬲啊，佢瞪大隻眼喺度叫，個樣好得人驚啊！咪咪佢即刻跑走咗。咪咪就話啦：唉，都係玩其他遊戲啦。但係咪咪都冇朋友，佢可以玩啲咩好啊？玩捉迷藏？但係邊個去捉，邊個去匿埋呀？點玩啊？小朋友，你哋覺得咪咪可以玩啲咩遊戲呢？結果咪咪去咗爬樹，佢就話啦：算啦，玩爬樹都係食點心好啲。咪咪佢拎起咗啲點心，擘大個口，準備大啖咁樣咬落去。但係得佢自己喺度食，真係冇意思啊！呢個時候，咪咪諗起佢啲朋友啊，如果佢哋都喺度嘅話，你話幾好？咪咪佢想去揾返啲朋友，但係應該要去邊度揾呢？咪咪佢行咗去海邊嘅樹林，但係佢哋唔喺度啊！呢個時候，咪咪佢見到一對螞蟻，睇下佢哋一班朋友一齊幾開心啊！但係咪咪淨係得自己一個，好孤單啊！咪咪繼續周圍揾佢嘅朋友，佢就話啦：咦，佢哋會唔會喺屋頂上邊曬太陽呢？係啦係啦，一定係啊！小朋友，你哋覺得咪咪嘅朋友係咪真係喺屋頂上邊曬緊太陽呢？
定係佢哋匿埋咗喺其他地方啊？咪咪佢爬到上去屋頂上面，屋頂上面有幾隻眼睛大大嘅蜻蜓。蜻蜓蜻蜓，請問你有冇見過我啲朋友啊？有啊，我有見過啊。咁佢哋喺啲咩地方啊？喺海邊嘅樹林咯。吓，我啱啱先去過嗰度，冇見到佢哋喎。我親眼見到噶，絕對唔會錯。咁好啦，我再去揾下啦。Hello，你哋喺邊度啊？我想同大家一齊玩啊！咪咪講下講下，幾乎要喊出嚟啦。到底啲朋友匿埋咗喺邊度呢？咪咪再仔細咁樣揾一揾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望下，你哋見唔見到咪咪嘅朋友匿埋咗喺邊度呢？揾到嘅話，不如我哋一齊指出嚟啊！哈哈，揾到啦！大家一齊彈下彈下咁樣跑出嚟。請大家原諒我哋一齊玩波啦，好冇啊？梗係好啦！佢哋將個波一時拋到好高，一時又拋到好低，掉下去左邊，又掉下去右邊。於是所有嘅貓都同咪咪一齊玩波，佢哋跟住個波跳上跳落，又笑又叫咁樣，非常之開心啊！咪咪都好開心，有朋友可以一齊玩，佢再唔係自私嘅小貓咪啦。咪咪佢一開頭雖然唔願意分享自己嘅玩具，但係後尾佢都發現咗分享嘅快樂，覺得同朋友一齊玩更加開心啊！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嚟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次呢一個故事啦。最後，鯨魚故事屋仲準備咗一張工作紙送俾大家，大家可以 scan 畫面上面嘅 QR code 去下載呢一張工作紙。原來貓貓喺玩波嘅時候唔見咗個波啊，需要各位小朋友嘅幫手，沿住虛線將波連到去貓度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完成咗工作紙，記得喺 Instagram 度分享俾我哋睇呀！大家中意我哋鯨魚故事屋嘅話，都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個故事再見啦，拜拜。